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一個咧方便嘅碟頭飯啦，你可以叫做咁，我哋叫佢做咩咧？就係脆雞皮肉飯。一個雞髀扒咧就已經係搞掂噶啦，最緊要咧就係有嗰個皮喺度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邪惡嘅碟頭飯嚟嘅。即係開始啦！第一樣要處理嘅就係葱啦，哇！呢啲葱咧就嚟死㗎啦，喺個雪櫃嗰度。於是乎咧，我要攞出嚟用咗佢啦。咁而呢一個就嚟死嘅葱咧，都係 inspire 到我去整呢一個飯嘅原因嘅。我唔想嘥咗佢，就係咁啦。好嚟咯噃！哎喲，哇！真係你哋買嗰啲葱一定唔係咁嘅樣啊！哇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哎喲，快啲切咗佢先，都仲食得嘅。切完就唔覺㗎啦。好，切完葱咧，我哋切呢一個乾葱。乾葱咧，我哋切片啦。當然，你話你中意切碎都 OK。好，炒一炒佢先。OK。最後一個我一早整埋啦，就係咧一個蒜蓉啊嚇。咁我整完之後咧，最緊要包翻實佢。點解我啲保鮮紙咁巢咁核突？因為咧我之前咧都係包住嘅，咁啊但係我又唔想再用新嘅，於是乎我用翻舊嗰啲冇問題。只不過個作用就係想包佢哋，等佢哋唔好咁快乾。就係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去處理嗰個雞髀肉啦噃。好，呢一度咧就有塊雞髀肉啦。咁啊點解會咁樣分開兩件嘅咧？我買嗰啲日本雞髀肉。唔知點解咧，佢就係咁樣嘅，每次都係有一嚿仔咁彈咗出嚟。可能佢切嗰陣時咧就焗住要咁樣切俾我哋啦嚇。好，咁啊呢一個唔緊要嘅喎，照要嘅喎。嗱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攞嚿雞髀肉出嚟先。嗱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嗰個雞髀嗰個皮咧，好小心咁樣搣出嚟。嗱，假如你見到哇有條筋定咗喺度喎，咁咪用把刀輕輕割一割佢，然後咧我哋係想一塊完整嘅雞皮咧掹出嚟㗎。假如呢啲位你咪劏一劏佢，咁咪容易啲掹咯。慢慢 ，OK， 冇心急，慢慢嚟啊！好，一塊完整嘅雞皮就係咁樣啦，好靚仔，擺喺度先。呢一個一樣，揾個位呢邊先。細塊咧就難啲啦，都要劏一劏喺度。OK，呢度有一塊啦，照用擺喺度。好嗱，嗰個雞髀肉咧，我成日都講啦，就係佢哋唔係好平均嘅，有一邊咧係特別厚嘅，呢邊又薄啲嘅。咁我哋將嗰個厚啲嗰邊咧，就好似一本書咁樣，用把刀界開佢，即係你個感覺咧就係，揭開本書先，就係咁啦。咁 OK 啊？你咁樣可能會易明啲嘅，因為如果我同你講話，唔該蝴蝶刀法啦咁樣就係咁咯。咁啊點解要界開厚嗰邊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想嗰個肉咧煮得咧平均啲㗎嚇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處理好嗰個雞扒肉㗎啦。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埋爐煮㗎啦噃。好啦，嗱，呢一度咧，我哋就煲滾咗一餐水啦吓。咁我攞嚟做乜嘢嘅咧？我哋攞嚟咧就係烚嗰個雞髀肉噶啦。冇錯，呢個步驟咧係我哋呢一個食譜最健康嘅一個部分嚟嘅。烚 ，yes。咁我哋咧水滾咗之後咧，中大火啦，就將嗰啲雞髀肉咧就放落去啦。咁然後咧就等我哋呢一個水咧再大滾翻先。嗱，咁啊大滾翻之後，我哋做啲咩？大滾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冚蓋，然後咧就熄火，就等嗰啲雞髀肉咧自己喺個水嗰度浸熟啦。OK， 好快嘅啫，其實呢件事爭少少佢就 OK 啦。好啦，大滾咗咯，冚翻個蓋，你數20秒，然後咧就熄火，咁就得啦。O 唔 OK？咁我哋繼續噶啦噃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你就要揾一個平底鑊啦吓。咁呢個平底鑊做乜嘢咧？用嚟煎嗰個雞皮嘅。嗱，我哋乜嘢火都唔好開，凍鑊嚟嘅吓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放啲咁多油，然後咧就將你呢塊咁靚仔嘅雞皮咧，皮嗰邊咧就攤喺度啦。千祈唔好唔記得，仲有一塊細細地嘅，再攤埋喺度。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就要揾一樣咧你自己屋企嘅器皿啦。我咧
就揾到呢個平碟。有咩用咧？個原因就係我哋要將呢一個平碟咧放喺呢個雞皮上面。點解要咁樣做啊？因為咧嗰個雞皮我哋就咁煎嘅話咧，佢係會縮嘅。咁如果縮嘅話咧，我哋就得唔到咧最多雞皮呢一個結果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將個雞皮咧平喺度煎嘅。咁最好個方法咧就係揾一個咁樣嘅鐵碟啦，撳住佢。嗱，咁你咁樣撳咧，佢都有機會好大力咁縮嘅喎。做啲咩咧？我哋揾啲嘢砸實佢啦。嗱，咁我屋企咧有啲玻璃樽咁樣，咁咪砸實佢咁樣咯。O 唔 OK 啊？咁然後砸實佢咧，我哋就開火啦。跟住你要開一個咧就係中慢火。嗱，咁啊中慢火我哋煎幾耐到啦嚇？咁啊呢個雞皮咧，如果你用中慢火去做嘅話咧，大概啦嚇5至到7分鐘咧就應該差唔多成事噶啦。咁你到第5分鐘嗰陣時，你忍唔住嘅話，你可以揭開嚟睇。但係如果你耐性好嘅話咧，你可以等到7分鐘先至將啲嘢揭開，佢咧就應該係靚仔嘅啦。咁啊到時咧，你就可以唔使揾嗰個嘢擲住佢嚟煎，就慢慢咁樣煎就 OK 嘅咯喎。Alright， 咁我哋而家等下啦。好啦，7分鐘咯噃，咁我而家咧就揭開嚟睇下先。我熄咗個火啦，攞走3個樽，梗係唔會用手攞啦，用鉗走個盤啦。OK， 嚟開嚟見我。喂，去邊啊？通常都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嘅，預咗㗎，唔係特登搞 gag 嘅呢個，真係會咁樣嘅，唔使擔心。OK， 佢會黐咗喺度嘅。咁你會做啲咩嘢咧？你就將佢咧卸喺個砧板度，由佢凍。咁啊，佢攤凍咗之後咧，你叫一叫佢咧，佢就會出嚟㗎啦。OK。好啦，嗰個雞皮喺度攤緊嘅時候咧，嗰個雞髀肉咧都搞掂㗎啦。嗱，假如你真係話吓，咁我真係要浸幾耐啊咁樣，其實咧我哋煮滾咗之後咧，大概浸佢即係冚住蓋浸佢咧10分鐘度咧，就 OK 㗎啦已經。即係話咧，你由頭先煎個雞皮click clack搞下咁嘢，然後攤凍佢，已經係搞埋嗰個雞髀肉㗎啦。OK， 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個雞髀肉咧攞出嚟先，揾個碟裝住佢啦，咁樣咯喎 ，OK。同樣地又要擺埋喺一二邊咧，等佢攤凍下咧，因為咧我哋一定要整碎佢㗎嚇 ，OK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係搞我哋差唔多係最邪惡嗰個部分啦，就係嗰個汁啦嚇。咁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嗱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咧仲有啲雞油喺度啊？冇錯，我哋咧用埋佢。咁我哋咧開個細火啊！個鑊仲熱嘅，所以我哋唔需要開咁大火，但係要開個抽氣扇。好，跟住我哋要加翻多啲油嘅，我選擇用豬油。嗱，你可以加翻普通嘅粟米油啊，或者你揀嘅植物油啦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咧最好咧就唔好用橄欖油啦。咁樣即係我都估唔到我會咁講嘅。你可以試下用咧呢一個avocado oil 牛油果油。OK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將個豬油溶咗佢先，細火啊，繼續。其實咧溶到七七八八嗰陣時咧，即係咁樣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啲葱啦。跟住我哋嘅乾葱，一路都係用緊細火㗎嚇。好啦，嗱，你煮到咧嗰啲乾葱咧，你見到開始，咦，有啲半透明咯噃。而家咧就可以落埋嗰啲蒜蓉啦，撈佢先。繼續都係細火啊嚇。好，跟住咧嗰啲蒜蓉咧，如果你聞到有陣香味嘅話咧，出咗嚟啦已經，我哋咧就熄火，跟住咧由佢喺嗰個鑊度再煮多一陣先。不過咧我就冇火力嘅呢一個。而家咧我哋就去調一調嗰個汁，另外一啲味道啦。好，嗰啲味道包括咩咧？有少少砂糖啦，跟住咧豉油啦，少少胡椒粉啦，可以搞搞佢先嘅。跟住咧就攞你啲葱油過嚟啦。哇 ，OK。羹拌一拌佢，咁你個汁咧搞掂噶啦。我哋而家咧搞搞雞髀肉先。好啦，雞髀肉點搞咧？首先咧洗一洗雙手先，因為咧你要用隻手去做呢件事嘅。嗱，去到呢一個位咧，我就覺得睇下你自己想點啦。我咧就覺得用手去搣咧，即係搣到好似絲咁樣咧，盡量啦嚇，就好食啲嘅碗飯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哇係咁麻煩，
喂，真係唔好搞我啦咁樣，你咧就可以將佢切條又得，不過咧盡量咧就細條啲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咧？手啊洗咗噶啦，我哋咧就咁搣啦，真係手撕雞咁樣去搣啦。OK， 你話係咪要好耐時間咧？我又覺得唔係嘅 ，OK 嘅。手係乾淨嘅，你可以咧咁樣捽一捽佢咧，佢又散噶咯喎，就係咁咯。繼續噶啦，好啦，搣完啦，差唔多啦，5分鐘到嘅時間搞掂。好，整個雞皮咯喎。好，雞皮在這裡嗱，咁我哋揾一個 offset spatula 或者刀仔啦嚇，咁我哋咧輕輕力咁樣，哇，經已出晒嚟啦，呢度佢自己離開啦已經。哇！你睇下幾薄紙嚟咯喎！哎呀，脆啊！但係唔緊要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其實咧就要輕輕切一切佢嘅。OK， 好啦，切熟嘢嘅砧板，我嗰啲雞皮過嚟。哇！跟住咧，聽唔聽到啲聲？得啦，千祈唔好太碎，因為咩啊？太歲要蝕㗎嘛，我忍唔住啦，我又要講啦，真係 sorry。好嗱，咁我哋切好咗咯噃，跟住好乖攞走呢個先，然後咧揾個兜裝住呢啲雞皮，哇，好緊要啊呢個，一塊都不能少啊！好，雞皮搞掂，雞肉搞掂，葱油又搞掂，喂，上碟㗎啦可以。好啦，3樣材料預備好，最後嚟碗，哇，熱辣辣嘅白飯。嗱，呢一啲雞肉啦，其實你可以做定先嘅。咁個葱油當然可以做定先啦。雞皮咧可以做定先，不過咧就唔可以放太耐，亦都唔可以放喺雪櫃。咁咧你要放喺一個咧密實盒入邊啦，鋪張廚房紙先，然後先至放啲雞皮落去，再放喺度。頂籠咧個雞皮咧你放2日好啦，2日好啦嚇。OK， 咁個葱油咧，如果你覺得喂我想熱喎，咁你咪倒翻落個煲度整熱佢啦。咁至於個雞肉，如果你放落雪櫃之後點算咧？凍咗喎，唔緊要。你攞咗你需要嘅份量出嚟，咁你然後咧就用滾水啷一啷佢，然後倒走咗啲滾水，咁就 OK 噶啦。OK， 所以咧你係可以整定晒嘅。白飯咧就最好新鮮啦，係咪？好嚟啦噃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嗰啲雞肉，哇！嗱，我要放靚啲啫，你唔使嘅。哇！黐線喎呢件事。好啦，跟住咧嗰啲葱油淋喺個面度，哇 ！Oh my god！ 多啲多啲。呢個咧係會淋落去側邊嘅，哇！然後最癲嘅雞皮，哇！黐線喎，使乜啲飯度先真係，死㗎啦喂！食得啦，哇！好正，好，我哋咧將嗰啲葱油攤開佢先，Oh my goodness！哇，就係咁啦。嗱，碗飯咧，我拍嘢先會咁大碗啫，你可以細碗啲，咁跟住咧嗰個味道咧又會再好啲啦。哇，黐線喎成件事，我唔客氣啦。Oh my god， 好食啊！你係趕住食第2啖啊？Oh very good，damn。吞埋先，哇！實在太好食啦！但係假如你睇完呢個食譜之後有少少內疚嘅話咧，你可以用雞胸肉。不過咧雞胸肉咧你就唔好浸太耐啦，因為你浸太耐嘅話咧就會柴㗎啦。咁啊頭先講話差唔多10分鐘啦個雞髀肉，你咧雞胸肉咧大概浸佢8分鐘到啦，8分鐘到就 ready 㗎啦。OK， 甚至乎你用雞柳啊，香港最喜用雞柳嘅。OK， 雞柳咧更加短少少，可能咧6分鐘到咧就夠㗎啦，千祈唔好耐啊！如果咪就柴㗎啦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我要快快脆脆繼續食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。